50年前嘅漆面工藝，呢架車過嚟翻新，有咩方法可以達到出廠嘅效果呢？當時呢架車嚟嘅時候呢，漆面係好啞嘅，冇啲位呢係去到咗爆漆嘅。我哋同客戶溝通，客戶亦都非常之爽快。最緊要靚，一定要達到效果。所以呢，我哋用咗而家最新嘅工藝，幫佢起到底去噴。因為成架車嘅年份比較老，所以當時打貼皮呢，我哋都非常之小心，都打成2個禮拜㗎啦。之後打完之後呢，發現好多生鏽位。啲生鏽位咧，我哋都係幫做完嗰個底之後咧，係做咗環氧嘅，再環氧之後再噴底漆嘅。咁呢一隻黃色咧係十分之難搞嘅。一般嘅車咧，我哋噴2浸嘅黃色就冇問題噶啦。但呢架車要出到呢一隻黃，我哋足足幫佢噴咗3浸。咁出完嚟之後咧，發現成架車好似感覺上嗰個飽滿度唔夠。跟住我同客戶溝通，我話不如試下我哋而家最先進嘅雙烤雙噴工藝。我哋再幫佢重新用2000嘅砂紙磨一磨佢，再幫佢噴多3浸光油上去，所以而家成台車嘅顆粒感、飽滿度、光澤度全部出晒嚟啦，甚至超越咗佢當時出廠嘅嗰個效果。如果我哋都有一架老爺車擺喺屋企，想全車翻新又驚達唔到效果嘅話呢，歡迎大家北上過嚟聯信車行同我溝通，我哋可以俾啲建議，或者大家可以交流，睇下我哋點樣幫你架車做個全車嘅翻新，整車穩健哥，保證冇甩拖。